哇！你睇個風，你就知道有幾涼爽啦，唔使開冷氣啊，都已經夠晒啦，就係開咗一個窗嘅咋。10幾個人喺度開會都 OK 啊，成個開間睇下有幾大，4.2米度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呢度係今日北設房灣區好房，係一鳴啊。呢個發展商搞嘢啦，今個月嘅3月底咧，同大家推出全新嘅5洲家園嘅一個示範單位啦。目前咧價錢就未公布嘅，咁大家眾所周知啦。咁5洲家園喺湖心路咧係非常之核心嘅一個位置啦，同埋出咗名嘅係品質好、交標高、實用率高嘅一個發展商，良心嘅發展商，所以同大家去推介呢個盤俾到大家嘅。咁就跟住我嘅鏡頭去睇睇今次嘅交樓標準係點樣嘅。跟住發展商又搞嘢啦，今個月月底我哋5洲家園嘅發展商又推出30棟最後一棟嘅一個單位俾到大家。咁睇下成個小區嘅園林綠化非常之市正啊，古樹亦都好多，乾淨企理。咁呢個發展商咧係出咗名嘅，服務好、交樓標準高，同埋喺我哋湖心路嘅一個核心位置，所以會受咁多港澳人嘅一個追隨，會受咁多業主嘅一個認可同埋推薦嘅。咁今日就帶大家睇下全新加推嘅一個30棟係點樣嘅一個交樓標準啦，佢嘅景觀又如何咧？目前嚟講咧就嗰個價錢咧就未公布嘅，要到翻月底。咁今日睇呢個積數咧，亦都係斷貨旺嘅。點解？因為佢嘅實用面積非常之高啊，107平、108平，但係佢嘅實用率咧去到130%左右嘅。咁去到港珠澳大橋咧，亦都係非常之近啊，揸車25分鐘就可以到達啦。所以香港翻到嚟咧，亦都非常之方便。咁而家我哋就嚟到30棟嘅樓下，可以睇下成個層高31。OK， 而家就帶大家睇睇嗰個示範單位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就嚟到我哋28樓嘅一個示範單位啦，可以睇到2梯4伙嘅一個戶型單位啊。有2伙咧係108平方，兩個咧係107平方嘅。咁而家咧我哋先睇呢個107平方嘅一個4房2廳2衛嘅一個單位啦。入門口咧就係我哋嘅玄關位啦，包括屏風都係做好嘅啦。同時你可以睇到成個玄關位咧就已經有個窗口，非常之通透，好涼爽嘅啊！亦都可以睇到環境啊。不過攝影師可以過嚟先睇下我哋成個客廳嘅一個闊度開間，成個客廳係咪有50幾平方嘅嗰個視覺啊？非常之大氣啊！可以睇到一線嘅海景啦、江景啦、河景啦啊，都係收於眼底之下嘅，毫無遮擋，非常之闊綽啊！當然下邊咧仲有塊空地啊，後期咧就唔知會唔會起嘢嘅，同埋佢起嘅高度會係幾高嘅，咁所以呢個係暫時未能確定嘅。咁可以睇到我哋發展商嘅一個交樓標準啦，呢啲中央冷氣就標配嚟㗎啦，100%係有㗎啦。廚房嘅3件套啦，咁呢啲都係交標，大家都係知道。5洲咧，佢嘅交標係非常之高嘅，包括佢嘅實用率，直情係可以去到120%咁滯啊！咁呢邊咧亦都有間書房仔啊，可以俾到我哋平時使用啊，作為一個書房咯。咁呢一間就呢個客廳10幾個人喺度開會都 OK 啊，成個開間睇下有幾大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4.2米度啦。4米幾啦，咁呢邊仲有3間房嘅，呢個咧就係兒童房，咁亦都係睇到江景嘅一個位置啦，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啦，啊，咁呢度有個長輩房，咁呢個長輩房咧亦都係睇嗰個朝西北位嘅，下晝嘅時候會有少少嘅西斜咯。但樓呢家嘢咧就冇十全十美嘅，就肯定有佢嘅好處同埋有佢嘅唔好啊。我哋睇下呢個洗手間，主人房嘅洗手間真係夠大咯，非常之市正。我哋而家2個人企入嚟，呢個洗手間起碼可以容納7、8個人啊！哇！你睇個風，你就知道有幾涼爽啦，唔使開冷氣啊，
都已經夠晒啦，就係開咗一個窗嘅咋。全景嘅一個落地玻璃啦，咁可以睇到我哋對面咧就係橫琴啦，亦都非常之清晰。對面就係橫琴啦，係咪好近咧？就喺呢度返港珠澳咧，咁都好近嘅，25分鐘左右就可以去到港珠澳大橋啦，係啦，大概係25分鐘咁上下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睇返另外一間係108平方嘅一個積數啦。OK。咁佢雖然係兩對面嚇，但係佢嘅門口全部都係錯開咗嘅。咁而家睇呢個咧就係108平方嘅一個積數，4房2廳2衛嘅。同樣亦都係入門就有個逸湖花園俾到你嘅，同埋呢個逸湖花園你可以睇到成個窗口非常之大氣、通透、光猛。同樣呢個108平方嘅嗰個實用率咧，都係超過120%嘅，所以佢嘅實用率非常之高啊！大唔大呢個又好開揚。咁而家呢一套咧就係一個東南位啦。呢個東南位睇唔睇到珠海嘅藍天白雲，非常之舒適係嘛？下邊就係我哋嘅江景啦，再遠少少就係河景、海景同埋山景。睇到成個橫琴，咁今日個天氣咧仲有少少蒙蒙地哇，好扯風啊，好舒服啊！餐客一體嘅中央冷氣亦都係交樓標準標配呢邊咧就係廚房位啦。我哋就唔詳細去介紹，大家所眼即係用眼所見嘅呢個大細咧，呢個實用率咧就非常之高嘅啦。再望望個房間。兒童房啦，咁每間房咧都唔會細，都唔會逼呢度亦都有一間房咁係做到4間房嘅。呢度仲有一間，2間房都係睇我哋嘅海景啦，非常之靚仔，成個人心情都舒適好多係嘛？再睇返個主人房。而家就嚟到主人房啦，乾濕分離洗手間。咁而家我哋就喺28樓，咁睇過去望過去咧就係毫無遮擋嘅。當然先過下嚟，咁下邊呢度咧會後期會再起樓嘅呢塊地。咁呢塊地咧亦都係5洲嘅地塊啦，咁都會起。當然佢肯定會錯開個景觀，就唔係話到時交咗樓之後。下邊起咗，可能就唔係話太曬成個海景嘅啦。呢個可以同大家講聲嘅。咁另外2個戶型咧就差唔多，都係107同108兩個戶型嘅。咁多期大家都知道啦，5洲家園喺湖心路，佢嘅嗰個地位咧係非常之高嘅，亦都係啲業主係非常之 buy 呢個開發商嘅。有幾個方面啦，第一佢嘅品質一定係 OK 嘅，過到關嘅。第二個佢嘅交樓標準係會受到大家業主嘅一個認可，市場嘅認可。咁今日嚟睇呢個咧就係30棟全新加推嘅一個板塊啦。咁其實係咁多期最後一期嘅呢個最後一棟，咁後期會再起，咁會到翻今個月嘅月底咧會加推嘅。咁呢個30棟，咁賣緊咩價錢咧？就而家暫時未有公布。咁過往最早期疫情嘅時候都賣到2萬到2萬2啦，咁早排成交價都係1萬6左右嘅一個成交價。咁而家呢個30棟景觀又好啦，位置又靚啦，咁佢會俾到咩價錢呢？咁如果係留意呢個樓盤嘅各位朋友，可以多啲關注我哋呢個頻道，會不定期同大家分享最新嘅資訊俾到大家嘅。咁如果亦都對呢個樓盤有興趣咧，可以 call 我哋現場過嚟去參考去對比嘅。咁呢度係今日不設防灣區好房，我係一鳴。咁今期我哋就到呢度，下期再見，拜拜。